你有冇發覺今次納指跌？新聞講得好輕描淡寫，但係其實市場已經開始驚一樣嘢。AI 冇泡沫爆破，但係一樣嘢令你開始對資金不安。博通有冇 AI 訂單？有730億美元，聽落好誇張，但問題係呢啲錢唔係今年落袋。市場最怕唔係冇增長，而係增長係要等。美聯儲雖然話依家已經係減息啦，但係其實冇你想象中咁夾。如果你有睇點陣圖，其實佢同大家講，你唔好對2026年抱太大嘅期望。呢啲唔係利好，係叫你小心高估值嘅股票。聰明錢已經開始走位，當散戶仲喺度討論 AI 仲可唔可以追嘅時候，機構已經做緊另外一啲嘢。佢哋唔係睇淡，只係唔再 all in。所以今次納指跌唔係一個意外，係一個提醒。問題係呢個提醒會唔會變成一個真正嘅回調？如果你想我幫你拆解 AI 股納指走勢 TradingView 技術位，請你撳 Like、Subscribe 或者係 join 我哋嘅 VIP 就可以睇到 Part 2啦。